排啲天氣咧真係啱爆頭啊，又落雨濕濕喎。早上或者夜晚整翻碗黃酒撞蛋花啊，真係成個人都舒服晒㗎。唔單止面色紅卜卜啊，夜晚瞓覺咧手腳都唔怕凍冰冰啦。做法咧好簡單㗎，我自己嘅習慣咧就先蒸一蒸個碗嘅。如果嫌麻煩咧，用熱水啷一啷佢都 OK 㗎。蒸佢2分鐘咁咧就差唔多啦，直接打個雞蛋落去打散佢下，打散之後咧就可以煮黃酒啦。呢個客家老黃酒咧，我生完 BB 就飲到依家噶啦，真係我哋客家人坐月必備噶。平時係咁飲咧都好好噶喎，特別係我哋女仔啊，嗰幾日之後咧整翻碗啊，真係成個人都舒服晒啊！一個人飲嘅話咧，就用我哋平時食飯嘅碗加1碗黃酒嚇，倒落個奶煲仔度煮下佢。唔係坐月嘅話咧，就加多碗清水，咁樣咧冇咁甜啊。再加啲紅棗同埋薑絲落去，煮佢5分鐘咧就 OK 噶啦。呢個黃酒咧係火炙過噶，飲完之後咧真係成個都興合啊！夜晚瞓覺咧都唔怕手腳冰冰啊！趁熱撞落啲雞蛋度，咁樣撞出嚟啲雞蛋花咧又嫩又滑，你食過一次啊就愛上啦！無論早餐或者夜晚咧都好啱飲噶，你哋都快啲試下啦！不過記得喎，酒後咪揸車啊！